家好啊，我係 Therese，係住喺新加坡嘅香港人。我覺得呢個小食咧係一個好容易整嘅小食，亦都好好味嘅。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想教大家整呢個甜品芝麻卷。芝麻卷嘅材料咧，最主要咧係有6種嘅。咁有水啦，400 ml 或者400 gram 啦。黑芝麻粉當然最緊要啦，你整芝麻卷就呢個120 gram 嘅。冰糖100 gram。之後你可以試下調教，但係通常第一次做咧，我都會 suggest 大家咧就跟翻個食譜去做嘅。之後你可以調教，你中意甜啲，你可以加多少少啦冰糖啦。如果你覺得太甜，你可以減少少冰糖嘅。咁跟住之後有澄麵粉啦，50 gram， 馬蹄粉40 gram。大家記得買呢一個馬蹄粉喎，唔好買其他牌子嘅，因為我有聽過人講咧話其他牌子嘅馬蹄粉係冇咁好食，所以買翻呢個純正嘅馬蹄粉啦。咁就40 gram。最後就係粘米粉30 gram。咁好啦，而家可以落下一個 step 啦。下一個 step 就係將水同埋冰糖煮溶，跟住咧就攤凍。咁至於啲粉類咧，我就教大家下一個 step。好啦，跟住所有粉類，包括呢個黑芝麻粉啦、粘米粉啦、澄麵啦、馬蹄粉，擺落攪拌機攪勻先。糖水放勻之後咧，就要打勻啦，連埋頭先啲粉狀。打好咗個芝麻糊，最好就加一格渣，咁整出嚟咧嘅芝麻卷咧就特別有滑啦。咁你攞個瀝啦，隔咗啲渣佢啦。咁我比較孤寒啲嘅，所以我會攞呢個咧叫孤寒刮，就盡量將啲芝麻糊刮走晒啦。跟住之後咧，隔咗渣出嚟之後嘅芝麻糊咧就特別有滑，咁整出嚟嘅芝麻卷咧就會好滑啦。下一個 step 咧就要蒸嗰啲芝麻糊啦。咁咧首先咧你嗰個盤咧，即係你自己睇屋企有啲咩盤咧，細個擺得落去個鑊嗰啲盤啦，記得掃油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個芝麻糊會黐實咗嗰個盤咧，咁你就捲唔到啦。咁咧建議咧大家落嗰個份量咧要攞個量杯嚟落啦。咁我而家首先暫時我用住呢一個量杯先啦，因為你要因應翻嗰個厚度咧，你又唔可以落太多。但係當然啦，你要 cover 晒你成個盤本身嗰個 size 啦，但係你落太多咧，嗰個芝麻糊太厚咧又唔好食嘅。咁你自己跟翻，你知道個份量大概幾多咧？你下一次咧落嗰個份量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落翻同一個份量咯。咁好啦，因為如果你落得太多咧，嗰個芝麻卷咧個 texture 太厚咧就唔好食噶啦。咁我呢度差唔多，應該大概130 gram 度啦一次。咁跟住你可以擺落去，你可以擺落鑊嗰度蒸噶啦。大火其實大概應該3分鐘度應該 OK 嘅。咁你見到呢個面頭咧起泡泡咧，其實已經 OK 嘅。跟住之後就蓋蓋啦，蒸啦3分鐘。你自己睇到起泡泡就 OK 啦。好啦，芝麻糊蒸好啦，我哋基本上可以落第2盤落去嘅。咁但係而家我拎咗佢出嚟先啦。咁下一個 step 咧就要放涼之後就捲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整下一步啦。好啦，而家教大家點樣捲個芝麻卷啦。嗱，你蒸好咗放涼咗之後個皮咧，就攞個刀界個邊刮一刮佢，跟住你拉鬆嗰個芝麻皮啦，跟住之後你就可以開始捲噶啦。睇你自己就手啦，你上高開始捲又得，下低開始捲又得，冇乜所謂嘅其實。你睇下你邊就手咯。咁當然啦，你捲細捲啲咧，個芝麻卷出嚟就靚啲啦。咁就軟彩粉咁樣嘅啫，基本上。咁啊，當然你左右都要兼顧到個大細差唔多啦。咁跟住咧就慢慢捲啦，捲。有啲人教咧個皮上高咧都再落少少油嘅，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咧，如果落咗油嘅話咧會更加難捲。咁所以咧我就建議淨係個底蒸之前咧就落呢個油就 OK 噶啦。咁好啦，而家捲好咗咯喎。咁咧你個器皿本身你擺嗰個器皿咧，你都要落少少油啦。如果唔係佢會黐住嘅。咁好啦，我而家捲好咗一卷啦。咁我可以整埋另外一卷。好啦，咁而家芝麻卷咧已經捲好晒啦。咁我就擺咗佢喺一個cutting board 上高啦。咁你見我其實呢個份量咧，我如果用呢個盤咧係可以整到大概3條半到嘅。所以你見到最尾呢一條咧，佢嗰個粗幼係唔同啦，因為唔夠粉漿啦。咁唔緊要 ，anyway 你可以切咗呢一個咧都冇乜問題嘅，自己食咗佢咯。咁當然啦，啲頭尾要 cut 咗佢啦，所以先會靚啦。呢一盤芝麻卷就搞掂啦，冇靚咧〜